一啦，咁樣即係脫穎而出啦，同埋前後冇可限量萬中無一啦，萬中無一脫穎而出啦。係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咁啊，咁樣識到阿 Rex 咯，又係玩一個選拔賽，咁同埋之前亦其實選過一個叫做傑出少年啊。係。咁其實傑出少年就係可能大家比較俾佢中學搞嗰啲。唔係佢係有傑青噶嘛？傑青其實就18至40歲。係。咁傑少就18以下咁樣，唔知12到10係都係中學生會去一齊去參選，就全港性2年1次嘅。係。咁就係香港遊樂場協會搞㗎。咁我嗰次都就就又係選中咗啦，咁啊成即係30位其中一位啦咁樣。咁即係自己細個成日都好中意，有就試下啦，有就試下啦。咁我都好多謝其實就小學到中學咧嘅校長都好支持我，即係話有就你去參加啦，學校支持你嘅鼓勵嘅，即係有需要，譬如老師要同你排練啊冇問題嘅，即係最多用即係放學嘅時間去練啦，冇影響學業底下咁。咁之後到18歲就覺得不如做啲難忘啲嘅嘢啦。咁啊係夠難忘啦，選港姐即係最大㗎啦嘛，覺得件事，同埋會覺得應該係可以學到好多嘢啦，同埋見識好多嘅。我相信都係嘅，可以周遊列國啊！我嗰屆就去北京嘅，去我哋嘅祖國。係咯，唔同地方咁樣玩。但係難忘咯個過程。咁嗰時爸爸提名啦，咁啊選其實冇諗過㗎，冇諗過話即係會入到做 final 啊，咁啊最後其實8強咁樣，咁啊即係覺得咦臨尾完成咗件事啦，咁個過程都學咗好多嘢啦，有好多嗰時我有個花名嘅選緊嘅時候叫做地獄黑仔王。點解？點解黑仔？1號仔啦，咁首先即係。抽籤噶嘛，大家會覺得哇！你抽1號，即係你明明所有忌位啊，所有嘢都係1號。你啲行先啦，即係譬如好多難忘嘢嘅。咁首先就係我諗最深刻就係喺我哋嘅祖國嘅古蹟啊，長城嗰度咧係笪咗喺地嘅，跣低咗，趴咗喺度，係啦。點解咧？又因為嗰陣時佢其實係一個拍攝節目其中嘅一個呢個 item 嚟嘅，咁就話我哋啲佳麗咧，如果最快上去翻落嚟嗰個咧，就可以贏唔知20秒定咁樣自我介紹嘅。咁其實一開始有見，因為其實我之前已經係好攰㗎啦，外景嗰日唔知係臨近尾聲㗎啦。咁我個啲其他佳麗就好踴躍，一開始就跑上去，咁我就覺得哇！我都係志在參與啫，嗰陣時我哋慢慢行先。點知上到去最高個烽火台，即係佢哋指定嗰個烽火台，就睇到咦有佳麗抽筋啊，或者個個好攰累低晒，可能我係用均速啊。咁慢慢上到去，我覺得我冇嘢喎，咁啊行翻落去咯，咁樣即係冇佢哋咁攰。即係呢個跑馬拉松嘅方法。咁我就原來但係差唔多見到前邊係終點啦，可能大概50米咁樣，我就望冇人嘅。我自己原來係第一啊，好興奮個心情，因為係冇諗過你唔計喎，咦好似好符碌咁樣喎，跟住跑真係好興奮，諗住跑翻有少少覺得哎呀好型咁樣跑翻去，點樣知其實隻腳已經係攰啦，原來疲勞過度，咁佢就暗車啊。就唔知道中落去打腳控制唔到，變咗好似隻小飛俠咁樣啪咁樣線咯，好痛啊！損晒，真係而家都有少少啦，做唔到依家，係啊，咁所以咁啊係啦，咁啊選咗，咁啊已經係幾笪噶啦，咁啊即刻又送去當地嗰啲醫院啦，即係我都擔心㗎，即係幫我剪走個皮啊、消毒啊，因為都拆得深㗎。我就最記得咧，佢剪嘅時候，我就係咁同嗰啲醫護人員講，我話有冇消毒啊？有冇消毒？即係驚嗰啲鉸剪，咁一定驚啊嘛！即係始終唔係香港地方啦，即係去到邊個國家都係啦。係啦咁嘅感覺。咁之後因為嗰件事之後又要拍水上樂園啦，咁我啲傷口未埋口嘛，好痛。咁我就浸咗水，變咗發燒，可能有菌入咗去。又發燒啦，地獄黑仔喎。係啦，發完燒之後咧，就走去蟠龍峽拍激流，又反埋艇，直情報紙都影咗我咁跌咗落水，話幫我 key 咗救命啊嗰啲，好難忘咯。所以唔怪你話你畢生難忘啊，原來係咁樣。即係雖然時間唔係好耐啊，但係都可以咁歷歷在目咁樣講晒出嚟嘅時候，你呢一個經歷都真係好深入，係好難忘。佢講翻出嚟都好有畫面啊，完全都幻想到。睇到晒所有嘢。之後完咗一個係咯選港姐呢樣嘢啦，咁嗰年咧就公司冇公開招
生嘅訓練班，咁變咗就係TV People 啦，當年嘅港男啦，香港先生啦，同埋我哋香港小姐就入訓練班咯，入晒，咁樣就係 offer 咗 contract，就咁樣順理成章就我加入咗呢一個行業啦。哇，原來係咁樣嘅。咁但係阿 Res 啦，阿 Res 點樣去到同音樂扯上關係咧？其實咧我就細個肥仔啦，咁啊好中意唱歌。我最記得細個揸住杯維他奶咧，仲有下文嘅就係眼淚在心裏流，咁啊成日唱啊！我爸爸成日都提翻呢件事。我細個我爸爸已經聽好多黑膠貼㗎啦，咁所以咧我就對音樂就結下不解之緣。我唔識音樂，但係好中意唱歌。細個嗰陣時候，咁樣就係但係即係成長嘅過程當中，見到身邊好多朋友好靚仔啊，跟阿大老師學唱歌啊，好多好叻仔啊，哇屋企好有錢啊！即係嗰陣時嘅時代已經卡拉 OK 啊，有自己屋企卡拉 OK 啊，即係啲哇乜都有晒，好有錢嗰啲。所以唱歌，哇，好靚仔！以前有 LD 嗰啲噶嘛，唱卡拉 OK。咁啊，即係上屋企唱歌練歌咧，哇，覺得哎呀，能夠做到明星歌星，你哋好叻啊！同埋成件事好特別啊！因為讀書嘅我嗰陣時，覺得呢件事距離好遠啊！好美成啊！好遠啊！件事好神奇。咁啊，但係咧咁自己好似唱歌啦，咁就讀大專嗰陣時參加歌唱比賽。攞咗冠軍係啦，就係自彈自唱攞咗冠軍，咁就係好開心，有一間唱片公司又簽咗我啦，係啦，咁就入咗行咯，係咯，其實我唱歌噶，唱歌先嘅，再做音樂，係啦，就因為我係俾唱片公司發掘啦，嗰陣時同阿黎瑞恩同間唱片公司，原來如此的，就是我啦，真係一人有一個夢想，係啦，大家都即係唔同嘅地方去長大，唔同嘅經歷，但係咧，我哋今日都可以坐埋一台啊！我哋唔係黐黐係啦，食麵，係啦，咁就我住話你中意食咩麵嘅咁樣？我中意食沙爹牛肉麵，沙爹牛肉麵真係好中意食嘅。頭先你先食，因為我好中意食嘢，我冇一個特定嘅麵，即係麵食嘅。係睇下，可能有時早餐係中意食肉丁公仔麵啦，咁有陣時又中意食嗰啲意粉啊、天使麵啊，通粉係咯，即係拉麵啦，拉麵其實我都中意食啊，反而晚餐中意食拉麵，係啦，係睇下嗰個心情啦，好似揀鞋揀衫咁啦。OK，阿先生咧，我都係冇乜所謂，咩麵都食，咩麵都食嘅。OK，請你食麵就係即係我哋可以聽到啊，而家隨時可以聽到嘅呢首歌曲啦。咁但係未來啦，會唔會再合作咧？你哋？梗係會啦，即係都真係諗鋪定啲粥粉麵噶啦，飯噶啦，係一個透唔透露得嘅，有啲咩構思啊，或者係點樣嘅一首歌啊，或者係咩合作咧？咁等我講啦，啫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咧就係好中意食嘢啦。咁我哋食咗正餐之外啦，梗會仲有少少嘅甜點㗎嘛，因為另一個胃嚟㗎，甜品係另一個胃嚟嘅，咁所以我哋方向咧下一首歌就係會做啲甜品嘢。好啊，我哋期待呢個甜品嘅歌曲。咁啊，稍後時間我哋聽到嘅時候，又再請你哋上嚟傾偈啦。今日再次感謝晒你哋三位，分別有 Res 哥哥、Joey 姐姐同埋頭先啊姐姐係啦，因為呢個家姐姐同埋哥哥上去嘅。好啦，咁啊再次感激你哋，咁啊希望我哋好快又可以再見面。唔該晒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拜拜。